今日呢個家庭菜咯，係咪啊？今日呢個都算家庭菜啦，不過以前酒樓都有做嘅。係啊，豆豉鯪魚油麥菜，豆豉鯪魚炒 A 菜。有冇人知道咩叫 A 菜啊？A 菜油麥菜有咩分別咧？有冇人知道？我真係未聽過 A 菜。啊 A 菜咧就好似油麥菜咁樣嘅，煎熱嘅，係長啲嘅，就呢即係呢個熱咧就好煎嘅。咁樣我示範下先啦，睇下我嗰啲功夫得唔得啊？當然啦，佢有熱嘅喎，好似咁樣，即係好似有即係有熱嘅，唔係佢一樣好似呢啲咁嘅一泡泡咁樣嘅，只不過佢熱嘅好似幼啲咁解啫。係啊，咁咧我哋搞掂啲材料先。係嗱，一樣啦嚇，呢啲裝飾嘅而家，咁咪少少得噶啦嚇。OK，嗱每樣都係咁樣啦嚇。新師傅你咁樣切都得噶，即係個切條都得噶，冇所謂啊。屋企係咪啫？依家有啲地方有做嘅，有啲地方可能有做。呢啲我哋讀書嘅時候咪成日攞嚟送白粥咯。係啊，送飯啊嘛，白粥冇嘢噶，冇嘢噶。以前啲酒樓都係噶，有時都會開下啲午餐肉啊，開下啲豆豉鯪魚啊咁咯。乜咁樣嘅？係啊，喂，有冇啲老友記咧知道咧豆豉鯪魚係咪珠江麻最靚咧？我都唔記得，好似仲有一隻嘅，我記得。我記得唔係，我記得係珠江牌最靚嘅。有冇啲外國啲朋友咧睇到呢條片咧？豆豉鯪魚炒油麥菜咧，外國啲地方有冇啲鯪魚咧？豆豉鯪魚咧？有啊，一定有嘅。係咩？一定有嘅。即係我哋你見識少啊嘛。啲雜貨店嗰啲一定有嘅。搞掂啦嚇。咁啊，豆豉鯪魚，我哋搞埋個豆豉鯪魚先好嘛？小心啲喎，豆豉鯪魚小心啲喎，揭喎嚇。最好咧揾條布啊，或者咩都好，咁啊揸住佢呢個嚇，咁樣慢慢揭，即係慢慢揭嘅喎。如果唔係呢啲好利嘅喎。係啊。嚇，我哋試過曾經有個拍檔咧，即係舐咗嘢喎，即係慢慢揼咁樣。係。啊，即係試過舐個嘢戒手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哦。喂，咁啊倒咗出嚟先。好。倒咗出嚟，咁你亦都可以咁樣嘅。嗱，出嚟，佢呢啲咪有骨嘅。係。有骨咧，你不如咁講啊，你有骨嘅，直接剝咗佢。有啲人唔中意咧，就剝咗佢。啲骨香就唔係咩？我知骨你骨可以食得嘅，係啊。係啊。洗手先。呢個油麥菜呢個金貝。係。我驚一斤一少個頭啊，因為菜會縮噶嘛。啱。所以我特登嚇。好，搞掂啲怪獸先。嗱，通常啲菜咧，呢個菜葉咧冇要啦。係。尾嗰度嚇，我哋唔要嚇。好，好冇？咁啊，個頭嗰度收佢，即係頭嗰度收佢。係嚇，跟住咧你可以咁樣嘅，出嚟嗱，開咗山先，因為尾嗰度咧佢好容易化水啊，你要唔要都冇乜所謂啦。頭嗰度咧咁樣嗱，切咗先，啊，係咪？好，跟住我哋揦啲鹽落去，bắt啲鹽落去揦佢先，好。洗咗呢度先，我都好多啊，都多啊。不過炒完之後會縮嘅。我都好耐冇食過豆豉鯪魚，係嘛？好耐啦。今日終於俾你食到咯。點解你唔留言咧？你可以留言啊嘛。話要食咩？啊，你話留言，你想睇個豆豉鯪魚啊嘛？你真係啊！叫我打俾你唔快啲啊！好似我哋留翻啲豆豉咯，啊，燒滿咗啲油先嚇，係，啊落埋呢啲，炒啲羹先，炒咗啲棒佢先，一樣啦嚇，啊，快出啲兜兩兜先，係啦，好似炒葱菜咁樣嘅，焗一焗佢先，好，焗佢幾廿秒。嚇，咁啊再兜佢，好，再焗一焗，即係相差嚟講20零3秒，你焗一焗佢得噶啦，咁樣咯，好，10秒。但係佢好快就出水噶啦，阿 Jerry，佢有水速噶嘛嗱，係嘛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快過佢，啊咁樣，好。落少少
落少少底味啲，因為佢冇用入味啊，少少咁啊糖啊，咁啊一匙羹仔，鹽咧就咁多到都得噶啦，半茶匙咯，係咯，係啦，跟住咧，嚟落少少酒乾酒，跟住冚一冚佢，呢個動作都係廿零30秒得噶啦，係好啦，嚟啦，好 OK。然後就依家撈起佢先，撈起呢個嘢先。好，跟住又嚟，跟住我哋炒個尾，一樣咧燒猛個油。如果你唔想麻煩嘅，連埋佢炒都得，不過飆水飆得好快，你個效果唔靚。好，係咪先？好，一樣。好，我哋依家即刻焗。呢個唔好炒佢住，因為佢熱咧，佢出水啊，出水佢即係特別多啲嘅，係，所以你唔使喐佢住嚇，一樣廿零3秒，跟住，咁啊，我哋依家喐佢，轉過嚟，咁樣嚇，再冚緊佢，好，咩聲嚟㗎？識得玩太極嘅喎，我哋啱啱炒完太極炒飯，我又識得玩太極嘅。好啦，出嚟一樣嚇，再落翻啲鹽落去嚇。哦，呢個熱咧一定全大火喎嚇。好，嗱，而家差唔多啦喎，我哋倒起佢。都係隔走啲水。係啊，一樣。嗱，我哋又可以嗱，而家當我哋利用嗰啲咩咧？豆豉鯪魚啲油啦，好唔好？好。跟住嗱聲落埋呢啲咯喎，薑，好，爆開佢，哇，好香！因為佢有魚油咧，嗰啲嘢咧特別搶火嘅，好，咁啊差唔多落埋呢啲，再爆香佢先。即係一定咧，蒜片啊、乾葱咧爆香佢先。豆豉鯪魚搣碎啲先咯嚇。豆豉唔使咁多，你可以俾一半落去都得㗎。好，太多係好鹹㗎嘛。唔係太多嚟講咧，佢黑掹掹㗎嘛，係嘛？爆香佢中途可以落少少九乾酒。一定要爆香佢。豆豉鯪魚除咗炒菜，仲有啲咩做法啊？可以啊，煎蛋咪得咯。第日表演下先。好。呢個全程都開大火喎，依家。記住喎，試味嗰時咧，呢個熱咧有7-8成味咧，差唔多噶咯喎。好。因為咧熱咧係容易入味啲嘛。係。你可以試下嘅。個款爭少少，我會，咁我想去落啲蠔油落去，少少蠔油，若冇嚟講呢1湯匙到啦，好，俾多少少都唔怕，嗱咁樣咁啊落少少胡椒粉，少少胡椒粉啫，跟住麻油2圈好 ，OK 搞掂。但如果你中意咧乾身啲嘅，可以落少少生粉水，落少少得噶啦。咁樣咧個作用咧係又可以收乾啲水，又可以滑啲嘅。嗱咁樣，嚟再嚟，咁樣兜勻佢，咁樣啦。咁啊，豆豉鯪魚炒油麥菜。係啦，我哋今日介紹嘅係豆豉鯪魚炒油麥菜。